歡迎入頻道開始前嘅電影站，今日嚟玩 AC 神力科薩，跟住嚟玩翻啲電腦 game 先。而家就開架29 GTB， 咁就上去台灣一個山，我自己就唔係好知呢個咩山嚟，有冇台灣人嗰啲知？呢部車嘅引擎嘅聲真係好正，去邊嚟嘅加速，去直行，去邊再轉個彎，啱啦，哇！撞咗呢邊嚟嘅排水溝嗰個發成啲啱啦，去再沖水，再俾油。呢邊嘅側邊有涼亭，然之後前面直路行。呢邊就繼續飛車，3檔、4檔，咁啊減速先過彎。佢嘅內裝都唔錯㗎，整得呢隻機物整得特別震啦，佢啲嘢。我呢邊就轉個彎，啱啊呢度。呢啲位就可以加速嘅，但我自己又保守啲咁樣開慢啲嘅。我而家4檔，我減速啦，過呢個彎有啲難過。我前面加速嗰啲，睇下應該就快到終點我記得。好啊，到咗呢度啦，咁我呢個牌停一停低先。係啊，撞咗添，咁都唔介意啦，扭佢個位，好冇，就停喺度啦，打下卡。好啦，呢個 AC 就嚟呢度，咁下集再見，大家拜拜。